一講起歐洲內陸嘅商務艙，大家會唔會諗到只係一啲隔開咗中間位嘅普通經濟艙座位？其實喺歐洲嘅短途航線都有可以真正躺平嘅商務艙。各位觀眾早晨，今日我會搭乘 Finnair 嘅 A35098 由 Helsinki 飛往 Munich， 一齊睇下有可能係歐洲境內最豪華嘅短途商務艙。因為咧，我今日飛慕尼黑嘅呢班航班咧，就唔算係國際嘅長途，算係歐洲內陸嘅短途航線，所以咧，我嘅登機閘口咧就會喺申根區入邊嘅。我而家去嘅貴賓室係俾專門飛申根區嘅航線使用嘅。分航呢個貴賓室靠近閘口21，唔算話特別大，中等 size 左右。呢度座位咧都好多，有部分係對住主跑道，另外一邊就可以望住航站樓，仲有啲工作用嘅坡。有個自助餐區。早餐時段基本都係一啲蔬菜啊、麵包啊同埋冷盤，食物嘅選擇咧就好有限。呢個 lounge 就真係好 cozy， 好有包 feel， 而且咧入邊真係靜到咧係完全唔好意思講嘢咁嘅。我而家咧就出嚟 lounge， 準備行去閘口，因為咧今日我呢班機咧係需要坐擺渡車上機嘅，即係冇 jet bridge 嘅，就要提前少少去閘口等擺渡車。勁誇張咯，都差唔多8點啦，仲係天黑嘅。同埋 A350咧，我第一次喺機尾度登機。而家經過嘅係經濟艙，呢個咧應該就係佢哋個豪華經濟艙。呢個就係商務艙，我今日個位5A。佢個位呢度咧已經準備咗2隻唔同 size 嘅枕頭。呢個位咧其實都幾闊，坐低第一個感覺咧就覺得呢度咧好似一個 lounge， 就呢個位咧私隱度都幾高。左手邊咧呢度有一盞閱讀燈，可以轉嘅喎，盞燈仲可以調角度，呢個幾好，因為好多航空公司嘅閱讀燈咧係唔可以轉嘅，呢個可以轉。佢呢啲用料都係嗰啲帆布嚟嘅，成個感覺咧就同頭先分航嗰個貴賓室咧啲用料係一模一樣，個設計風格係貫徹一致嘅。由呢度打開咧，就有個櫃仔，入邊有啲電視嘅遙控、啲叉電口啊咁，同埋呢度應該可以係放下嘢。木台有得無線叉電，係配備咗個耳塞同埋一支水。啲掣咧亦都唔係好多嘅，不過就實用夠用就得啦，非常之簡約，好有北歐風咯。好得意喎，佢張台係咁樣打斜，咁樣轉出嚟嘅喎。個放腳位係啲真皮嚟嘅喎，好深咯呢度，即係你好高瞓呢度呢，隻腳都一定係放到嘅。
然後咧呢度咧好似有一個咩嚟㗎？哦，有一隻櫃仔，佢將放腳位嘅其中一邊有兩個啲櫃仔可以俾你放下嘢嘅。哇！呢樣嘢幾好喎！哇！呢個設計咧就非常之合理咯，即係俾人感覺咧就啲唔會好嘥空間。我有一樣嘢幾中意咧，就係佢呢個設計咧。唔單止個 screen 夠大啊，而且咧係離嘅人好近。有啲商務艙為咗令個位長啲，將個 screen 放到好遠，睇起身咧好似細啲。呢部機個 screen 咧好似就喺你面前，你好似坐喺個電腦台上面睇電影咁咧，感覺就會係幾正嘅。中間呢度咧就有一個係俾你放鞋，喺正前面。幾好喎，唔似好多商務艙咧係要放喺側邊嘅，佢呢個放正前面好方便啦。咁如果你坐低咁樣話，哇，勁闊勁多位啊！但係你咁樣坐嘅話咧，變咗張凳咧就好似好細張咁咯。呢部 A350 分行一般係攞嚟飛長途。佢有時候會放啲班次咧喺歐洲內陸度飛咧，我今次就係買咗呢張飛，由 Helsinki 飛往 Munich。I would like to drink the scrambled egg with pork sausage. Yes. Anything to drink? And do you have a cappuccino? Cappuccino? Yes. This 佢炒蛋幾好食喎，好似放少少 cheese 咁樣，好 creamy。個早餐咧都幾豐盛啊，有豬肉香腸、薯仔，之後仲有啲冷盤同埋生果。諗翻都幾得意。頭先咧喺貴賓室咧就基本上冇啲熟食啦，呢度咧就好多熟食。佢 so far 咧蛋、香腸、薯仔咧啲味道都幾唔錯。咦，佢啲戲都唔算舊喎，都算好新下喎。Mission Impossible 呢個 touchscreen 啲反應都幾快咯。呢張座椅嘅設計啦，雖然幾特別，唔可以調校。坐耐咗呢，我覺得個位始終爭少少。傳統嗰啲可以調校嘅座椅就係舒服啲嘅。咁啊，呢個都唔係差嘅，畢竟係佢唔可以調節角度，所以就一定要靠個枕頭嚟支撐個背部，等到舒服啲咯。不過轉成床之後呢，就瞓得幾好嘅，尤其係腿部嘅伸展空間非常之夠啦。如果長途航線嘅話呢，呢部機呢都確實係幾唔錯嘅。
雖然只係得2個幾鐘嘅飛機啦，不過呢就真係可以體驗到佢哋北歐設計嘅風格。早餐亦都係幾唔錯，味道幾好，服務效率好高。咁呢款 A350 除咗喺長途航線使用之外，芬蘭航空有時候都會歐洲內陸一啲短途航線，譬如倫敦啊、阿姆斯特丹啊呢啲城市使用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試嘅話，喺短途航線試下呢個產品呢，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。喜歡呢條影片嘅話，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。我哋下期影片見。Cabin crew, prepare for stand arrival.